蘇哥真係好地，踢幾踢遠咁答案出嚟。哇！好大浪啊！你兩個出海有冇？好啊。搞掂。全部都線啊，師姐呢度全部。我幫你拉住。呢邊啊，呢邊冇咁斜。嗰度中間可以抬好上嚟。喂，行翻左邊啲。跟住阿都。走啊！努力加油！趴時。好，我哋而家應該行咗3公里，而家我哋唔止啊，我哋9個鐘頭啦行咗，係啊！好啦，唔係飲緊一半，好舒坦嗰陣時 ，Frankie 又話行啊，睇頭啊！好刺激！過水到，係咪錄影緊嘅？係啊。走。喂，左定右有兩條。哇，好多人頭盔。睇住啊！我做呢邊。冚頭啊，租哥，睇頭，睇背脊。我已經錄翻啦。兄弟，水樽。有冇標？快腳，你兩個。呢邊有條分叉。翻落去照搶，好冇？係咁落山，落咗隻嗰度，再行翻過嚟。sorry。踩，好。好水！哇！頭先啦，一線撞到球成幾乸痛啊！哇！定有嘢！下高兩隻腳。仲有少少啊，壓埋佢。落緊啦！喂！有陽光啊！就嚟跳海啊！好嚟啊！Go！ 哇！有飛機！我同先！哇！好攰！好攰！哇！頭陣好攰！哇！好攰！哇！手軟埋啊！遞唔起隻手啊！各位，我係 Frankie。哇！等陣先。喺海上面，我老抽收場，而家仲有500米啫。點知500米啊？嗰度係嘛？我而家我嘅右大髀筋已經係有啲痛，所以各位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佢串咯。嚟！OK， 好。哇！好快啊！點解我唔撐同你差唔多快嘅？阿 Frankie 好犀利啊！一個打兩個。Go！ 俾個 V 字嚟睇下。隻腳抽唔抽啊？
爽唔爽啊？你快啲撐啦，好攰啊！好嚟啦，係嘛？